之前成日買大珠，咁就揾到條細嘅，咁好明顯啦，西瓜碧。咁西瓜碧都唔係一半一半，即定係一半綠一半紅嘅，總之係紅綠喺埋一齊，通常都會叫西瓜碧噶啦。呢邊皮多啲啦，呢邊肉多啲啦。咁卡啦卡啦亦都會有。咁就而家拍片方便啲，咁就大家睇相要睇好多張啊嘛。咁拍片你就快過又得，係嘛？慢慢暫停亦都得。小三角，咁你完全睇到佢嗰個不規則生長嘅形態咯。咁呢個只不過係一個燈箱燈啦，就唔係特登打燈嘅。咁你見到就都幾像真嘅啦。咁碧西就好容易帶透或者帶得出色一啲。咁俾心機處理，你嘅處理啊，你人生嘅處理，即係你點樣盤佢啊、帶佢啊、清洗啊。咁呢個就睇你自己啦。就咁擺喺度就唔會變嘅。咁帶咗之後變成點呢？亦都就係睇你嘅氣場咯。有啲人信，有啲人唔信嘅。不過我見得太多啦，會變嘅可能性係真係好高嘅。但係會變成點呢？就我話唔到俾你聽嘅，係嘛？話到俾你聽過，你唔好信啊！真係，你一定帶到佢全清全透啊！幾多年啊？你問清楚係幾多年啊？因為我見過個客帶咗好透好靚，佢話俾我聽佢帶幾廿年、十幾年啩，因為佢都唔係好老，但係佢帶咗好多年咯。應該一定超過10年啦，佢就咁睇下你對一條水晶嘅感情可唔可以超過10年？跟住你睇翻佢10年前、10年後嘅變化，咁你就知道水晶真係會變嘅。但亦都講多一句，佢可以變好，亦都可以變差，同人一樣嘅啫。點解會變差？自己檢討下啦。好，拜拜。